變化咗咧？幫到你哋嘅話，如果例如用會計審計嚟講啦，咁有啲朋友都會覺得，喂，會唔會用 AI 某啲工具嚟自己拍數咧？即係 bookkeep 嗰啲俾晒 AI 做咪得咯？或者你要 draw 份一張 contract 嘅一個 template 嘅，都唔需要請律師啦，就咁去 Copilot 啊，去 Claude 度自己prompt 啲字，然後出咗份 draft， 你就可以喺上面做修改算啦，慳翻個1萬蚊請個solicitor 幫你去寫，咁得唔得咧？嗱，又或者有時我哋可能要做一啲設計嘅稿，加埋一啲文字成一個 document 俾個客，咁但係呢啲好簡單嘅 document 嘅設計啦，可能你用 Canva 或者其他 design 嘅工具，好似 Designer AI 呢啲，慳到時間啦。係啊，咁你諗翻轉頭，呢啲究竟會唔會即係叫取代咗一啲傳統人嘅工作，扼殺咗創意啊，定係提升咗個成本咧？都唔知點睇啦。你問我咧，首先減輕成本喺個 business 上高係一定㗎啦。我請少個 admin 都請少萬零2萬蚊啦，都已經咁同一時間係個時間上慳咗咯。你話 AI 會即係我哋今日轉咗個 topic 喺 AI 度，你話 AI 係咪會取代到人？